Yo hi 新嘅一日啦，又係而家仲喺 Luella Area 呢邊啦。尋日嘅行程其實好 chill 嘅，因為喺都喺湖邊散步啊，跟住翻嚟酒店睇下書啊，跟住出去食個飯咁就完咗啦。但係我要講嘅係咧，呢一間住宿個景係好靚嘅，但係個缺點就係佢講就係佢 WiFi 唔係幾得啦，即係時有時冇啦，或者好弱啦，寧願用自己嗰個 data 都好過用佢 WiFi 啦。跟住第二最重點啦，呢度真係好多蚊啊！我覺得你應該要有對應嘅措施啦，即係可能你俾啲蚊怕水啊，又或者你點啲蚊香啊。但係呢度係零咯，連嗰啲蚊帳都冇。然後我全晚呢，我就喺度聽到嗰啲 V 暈暈 V 暈暈嗰啲聲，跟住其實我係每隔一個鐘又醒一次咁樣。加上呢，其實呢邊嘅住宿都偏貴啦，我覺得，即係我而家呢一晚都要8100盧比嘅。早幾日瞓嗰2晚住宿都真係冇咁多蚊，我仲有斯里蘭卡啲人成日話佢好多蚊啦，還好啦，我冇特登去噴蚊怕水咧，都唔覺得好多蚊咬。但係我尋日終於感受到斯里蘭卡嘅蚊嘅威力。都成功寫咗2張 postcard 啦，咁我準備而家要寄翻香港同埋寄去台灣啦，希望屬頭會成功收到呢張 postcard 啦。食個少少嘅早餐，跟住而家出發去 Amberville 嗰邊。失敗啊！諗住搭巴士啊，點知 miss 咗班車，跟住要等成2個半鐘先有啊！所以唯有搭 tuk-tuk 去 Amberville 嗰邊啦。咁因為頭先咧，因為 post office 嘅時候識咗個司機啦，跟住佢話1000蚊就可以去到 Amberville 嗰邊，咁所以我就會搭 tuk-tuk 去。Hello, are you Minama? Hello, I'm Jessica. Thank you. 我咁行咗一段路咧，就嚟到 Minama 嘅民宿啦。咁就一個咁嘅小村莊裏邊，一個咁大間房啦。跟住仲要咧，你睇下佢，室呢度又係勁大啦，跟住都好企理，好乾淨。真係超中意飲佢哋啲茶，勁好飲。而家就係等緊食飯嘅時候啦，12點半左右嚟到呢間民宿啦，咁就同你哋約咗呢2點鐘食 lunch，跟住3點鐘就會行一個 tour，跟住翻嚟就會食個 dinner 啦，就係咁樣。跟住聽朝早食完個早餐，我就會搭車去車站，搭火車，跟住再去 Ella 嗰度。呢個就係我呢2日嘅行程啦。咁其實呢度呢$70，跟住包咗3餐，跟住包咗1晚住宿，仲包埋個 tour，所以我覺得呢個價錢係都好值嘅。同埋你會見到呢度係好有管理嘅，即係入到嚟佢都會俾份 form 你填下，寫下啲 passport number 個人資料啊，跟住就最可以俾 credit card 嘅。所以你話佢係一個好 local 啊，又 local 唔晒，咁你用一個好現代化嘅方式去體驗一個 local 嘅生活。Minama 呢間屋呢，其實都 part of 係一個 hotel 去管理嘅，就收購咗呢間屋啦。跟住就做一個類似民宿咁嘅嘢，我去管理啦。跟住 Minama 負責 serve 啲 guest 啦。個地理位置其實係有些少遠嘅，但係如果你時間許可呢，我度都係值得你花1日嘅時間過嚟去體驗下呢個嘅民宿生活。Tamarind. Tamarind. Tamarind. Tamarind water.
protein pot, papadam, beans curry, chicken curry, dal curry. Thank you, 阿媽。我講啦，呢一餐應該係我嚟咗斯里蘭卡咁多日最好食嘅一餐。Madam, okay? Okay. Spicy, salt, pepper, salt, okay? Okay. All good. Tonight dinner. 包嘅 lunch 咧，佢仲有個甜品俾我啦。咁佢你冇睇佢咁樣一劈一結笪笪咁樣咧，咁我哋好似啲西米露咁樣嘅，埋有啲花生喺度啦。但係食落去真係好香，同埋又甜啦。嗰啲花生味實在太香啦。佢應該係炒過啲花生咧，加埋佢。I want to Here? Here? This one, 8 years. Of tea planting this estate, one of VP, one of seedling. Okay. One button leaf. Yes. No. This one. No. This one? This one. This one. 而家我時間有少少晏啦，咁所以學校咧其實就閂咗啦。但係 Mina 媽咧都會帶我去睇一睇呢個 village 嘅。咁頭先就體驗咗呢個採茶葉嘅體驗啦。啱啱都有提過 Mina Ama 嘅民宿係由附近一間奢華別墅所管理嘅。而家睇到呢間別墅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嗰間啦。佢嘅前身係有118年歷史嘅茶園莊園，內部保留咗一啲古董家具。所管理嘅公司係當地集團 Jack Wing Hotels。集團嘅核心理念係以傳統純粹嘅當地方式去招待客人。所以除咗奢華嘅別墅體驗之外，仲發展咗 Mina Ama 嘅小民宿。別墅總共會有5間房，房價通常都係250蚊起跳。佢哋會提供正宗嘅斯里蘭卡料理，亦都會有貼心嘅管家服務。如果有機會，都會想喺度住翻一晚。題外話，嗰邊冇客人嘅時候 ，Mina Ama 都會喺度幫手嘅。呢邊嘅管家都話大家都好中意 Ama，因為佢廚藝好，人都好。瘋狂飲茶嘅一日啊！頭先咧行到嗰個 guest house 咧，其實諗住拍少少片嘅啫。嗰度嘅 staff 咧有請我飲茶啦。跟住又同佢傾咗一陣偈，原來都傾咗1個鐘。咁最近因為打仗啦，佢話其實都影響佢哋好多，都 cancel 咗好多嘅 booking。好似頭先咁咧，佢哋 guest house 今日其實係一個客都冇啦，或者 Mina Ma House 嗰度咧都只係得我一個客人啦。因為更何況就係 Amber Villa 呢邊咧，好多人都會 miss 咗，唔會嚟住一晚嘅，純粹只會嚟搭火車啦。點解會嚟搭火車？主要係因為嗰條鐵路未整翻好，所以啲人會去 Amber Villa 呢邊。我都好 surprise 你呢度有間咁靚嘅 guest house， 即係仲要咁豪華、咁奢華啦。又好神奇，你哋附近咧又有一間好 local 嘅民宿俾啲遊客住啦，幾有商業頭腦啊！知道少少失望啦，因為最後去唔到呢個 school visits 啊，跟住又去唔到睇茶廠嗰啲啦，跟住即係又冇咗嗰個 tea tasting experience 咧，係有少少失望嘅。聽朝咧可以幫我 arrange 翻去翻嗰個 school visits， 即係其實佢話而家去都冇問題嘅，即係入邊冇細路喺度，就係可以睇到咁啲建築物咯。嚟6點半啊，係真係好放鬆、好 hea 嘅一日啊！嚟到係冇 schedule 啦，就係攤喺度又等食。啱媽。This body. Dosa. Very good. Dosa. Yes. Ma, are you free? Sorry. Sorry. Sorry, Oh. I buy it and I don't know how to wear.
咗 Min 阿媽幫我着咗呢套 sari 啦。其實我想叫佢教我着啦，跟住去到中途咧，我個腦已經係 handle 唔到啊，太多步驟啦。跟住個 Min 阿媽好似好開心。我想講呢一個超好食，薯仔啦、粟米啦、葱，聽到啊？係脆㗎，超好食啊！黐線。得啦。 Yes. 粟米。啊！太好食啦！呢個無論晚餐定係 lunch 啦，定係小食啦，黐線全部都好好食。要我喺度住多幾日咧，我都冇問題啊！一直食啲 local 嘢我都冇問題啊！真係好好食啊呢度。晏晝試咗個咖喱雞飯啦，咁夜晚咧就試下食個多沙同埋一個魚嘅咖喱啦。同 Min 阿媽過咗個好愉快嘅一日。聽朝佢都會帶我去睇呢個 village，因為我話真係好想去 school visit 啦，跟住佢就話聽朝會帶我去。Yeah！佢而家真係好似我媽咪咁啊〜